呢個組合咧，咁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聽，咁啊用呢個 ESO 推個 Vocal 喇叭，咁我都想咧捉佢哋幫手介紹下，咁啊捉阿 Martin，咁啊大昌影音阿 Martin 嚟幫我哋介紹下。Hello， 大家好。新一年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啊，咁啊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新開始。今年大家如果想升級嘅，希望可以達到目的啊。咁咧我就係 Martin， 就係喺大昌影音入邊做產品經理嘅。咁我哋公司代理咗好幾個牌子，其中一個牌子咧就係 Esoteric。咁呢一部咧就叫 K1X SE。咁呢個係一個一體嘅 CD 機嚟嘅。以前嘅 Esoteric 咧係用人哋嘅晶片嘅，即係譬如可能用 AKM， 可能用其他晶片去做解碼。但係嗰個2019年開始咧，全部自己做。咁同埋咧將佢個 VRDS 咧改咗 Vibration Free Widget Disk Camping System。咁呢一個咧就講緊呢一嚿嘢啦。頭先我哋睇到中間個機芯部分，你見到呢一個最環呢部分咧，其實我哋叫佢做橋啊。呢個碟咧係會將嗰隻 CD 食咗入去之後咧，喺個碟喺佢上面咧擲住咗佢，所以嗰個叫 camping system 嘅意思，即係話有個鉗住咗佢咁嘅意思。咁當你隻碟轉動嘅時候咧，佢唔會咁樣抖動。咁因為 laser head 咧係射上去折射，跟住翻落嚟嗰個信號。咁你隻碟冇咁樣不停好似坐船仔咁，你如果係平直一路嘅，咁你射上去個光落翻嚟咪準。咁你可以睇到咧，佢同上兩代有咩分別咧？就係形體上面咧，佢係闊咗好多，加大咗。淨係呢一個都 6.6 kg， 加埋個底座係 13.5 kg。咁你仲有一樣嘢咧係好緊要嘅，就係佢哋改咗啲咩咧？就係以前個摩打咧轉動個摩打裝喺上邊，而家個轉動摩打裝喺下邊。咁佢個重心喺下邊嘅時候咧，同埋佢因為佢兩條橋加埋兩邊咧比較厚喎，咁所以佢個震動自己嘅震動減少咗。咁啊，仲有一樣嘢咧，就呢個少講俾人哋聽嘅呢一個。嗱，如果我哋玩唱盤，我哋會成日都講 bearing 啊嚇。其實呢度都有一個軸心嘅，呢一個呢個軸心咧，其實咧係用咗4個珠去承住佢，等佢轉嘅時候咧個速度咧穩定啲。咁所以講咧，佢每一個部分咧做得好細緻，好細緻。而呢一樣嘢咧，可以反映到咧就係話，佢要有一個好好嘅解碼係解碼線路配合。呢度呢張圖咧，想俾你哋睇咧就係呢個代表咩意思啊？即係話其實而家咧，你睇好多機咧，佢哋都會講我用咗邊個牌子、邊個型號嘅芯片。其實一粒芯片做緊嘅嘢咧，係等於一份咁大嘅線路。但係而家我哋唔用一粒芯片，我哋要點啊？我哋要拆翻晒出嚟，做翻晒咁大幅線路先可以做到，先可以做到解碼。咁一份線路裏面會包括啲乜嘢咧？你有 FPGA 去將個信號處理，然後你要有解碼，你仲要有一啲電容電阻去處理咁多樣嘢。每一樣嘢你都係逐粒逐粒焊上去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嗰個準確度係好高要。而其中間呢部電呢紮電阻咧，唔係發燒級電阻嚟嘅。其實呢啲電阻咧係用喺測量儀器入邊，即係個精確度係更加高。咁所以咧，Esoteric 嘅聲咧，佢出嚟咧係比較有一個叫做原裝啲嘅感覺嘅。咁部機咧唔係單層嘅喎，係雙層嘅喎。呢部機雙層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下邊呢一層咧，其實有4個牛喺度嘅。呢4隻牛分別有個別嘅工作。你而家見到呢一個樣咧，其實咧係反轉咗部機，將部機 upside down 反轉咗咧，你就會見到呢個樣嘅啦。呢一個樣咧就其中一隻牛、兩隻牛就負責咗左右聲道嘅電源輸出，另外一個淨係俾 VRDS， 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佢所有處理線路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啊，我都聽咗一輪啊，我都想升級，想再玩好啲得唔得咧？得，你可以再加多一個 PS1 嘅電源，就專俾佢用嘅。咁到時候咧，呢部分咧淨係用兩隻牛嘅啫，就係用 VRDS 同埋所有處理工作嗰隻牛，左右聲道同北花 M 個位咧就由另一部供電器去負責嘅。咁呢一部機好玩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嗱，佢可以播晒而家流行嘅碟嘅，即係例如 SACD、CD、MQA-CD， 你全部都播到。你留意下有好多機咧，而家做落去咧，唔知係咪因為 physical CD 即係實體碟賣嘅量少咗？咁於是乎咧，可能淨係支持 CD 或者SACD、MQA-CD 咧未必嘅喎。就算佢有份解碼入邊咧，佢都會同你講，淨係串流嗰陣時支援嘅啫，未必係播
MKCD 嘅時候支援。咁呢部係可以全部播晒。而家 Esoteric 咧所有嘅機咧都可以播晒頭先講嗰種碟，仲有佢可以俾你數碼輸入。數碼輸入嘅意思即係譬如可能你買咗一個 CAS 嘅 transport， 你想用佢份解碼咧，咁你就可以直情輸入嚟，行到 DSD 最大256都冇問題。咁 SE 有咩分別咧 ？SE 咧就係一個Special Edition，Special Edition 喺2023年出嘅。咁佢最主要做乜嘢咧？就係你都知每一部數碼器材佢入邊有個鐘噶嘛。係啊。咁個鐘咧其實係關乎於部機嘅生死嘅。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入邊好多部分都需要個鐘去做一個接拍，而佢個鐘咧就換咗做自己嘅一個恆溫嘅鐘。咁但係另外咧喺個模擬部分，佢再改咗個 buffer，即係叫做緩衝放大嗰個線路咧，用翻晒自己嘅嘢。其實咧 Esoteric 咧好着重一樣嘢咧，就叫電流放大。電流放大嘅意思係乜嘢咧？其實好多機，譬如任何一部機都係㗎，喺入邊嘅工作係電壓放大，唔係電流放大嘅。咁電流放大基本上，如果我哋講緊，其實一個正常嘅信號係電流嚟嘅。咁如果佢用電流放大嘅話咧，其實個鐘咧就可以產生好大作用。因為嗰個正弦波咧係可能有陣時個波形咧會因為啲干擾咧會唔正啊。咁所以你用個鐘去 monitor 成部機，你個鐘嗰個角色就好緊要。點解有啲機你聽到佢哋講咧，一加咗個鐘咧，哇，好似升咗去另外一部機。其實我哋表象上我哋就會覺得，佢搞靚咗個數碼位咯，即係對準咗。其實再深層一啲嚟講咧，其實同嗰個正弦波係電流嗰個有關係。明白。咁所以點解 SE 佢一改咗之後，啲人都覺得哇唔同晒聲，同以前上嗰代。咁啊播下嘢啊！咁啊通常咧依啲試聽會咧都比較少播中文流行曲嘅，咁我今日播下呢個中文流行曲啊！舊日的黃冠響聲。咁啊頭先咪提到咧 CD 機咩電流放大啊嘛，咁好似前級都有類似嘅嘢嘅喎，係咪啊？前級係有嘅，咁呢個咧就叫做 C1X 嘅，咁佢就分開咗呢個獨立供電咧同個主體嘅。呢個旗艦嚟嘅咯。呢個旗艦嚟㗎，咁旗艦咧其實有佢嘅特色嘅。嗱，我又唔想好似好 sales talk 咁，不如我哋講啲實際啲嘢啊。你同我都玩機咁耐都知道，遙控咧就一定係多多少少有啲損害嘅。我哋都中意掂部機，咁所以個 volume control 咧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嘅。volume control 點解咁重要咧？就係我哋成日玩開機都知啊，你要揾一個靚嘅前級咧係難㗎，難在邊度咧？就係你要第一佢要寧靜，第二佢要俾油嗰陣時，我哋講即係扭，我哋成日都俗語講俾油，俾油嗰陣時要準啊，即係因為有陣時咧，我諗你扭啱個位咧，其實佢真係會有一個叫所謂嘅 sweet point 出嚟嘅，即係你坐嗰個位個空間咁大，其實你係需要嗰個音量就係咁大。咁其實有陣時可能一跳咧，嗰啲格數跳得好闊下。係啊。咁呢個係0.1 dB。咁所以佢擰嘅時候咧，其實你見佢咧咁樣擰咧係好 smooth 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個軸承就係 VRDS 頭先俾你睇過個軸承嚟嘅。咁而呢個成份嘅電路，包括即係譬如你要揀增益啊、揀輸入位置啊、揀左右聲道平衡咧，嗰份線路咧就黐住咗呢個面板。咁呢個面板咧同後邊咧其實係做咗 shielding 嘅。跟住佢個信號過去咧，其實變咗光嘅一個信號，就電器隔離咗噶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佢影響唔到佢成個放大嘅。咁佢個線路係雙單平衡設計嘅，雙單聲道。咁最重要嘅一樣嘢係乜嘢咧？就係有一個佢冇乜點樣講過嘅嘢，就係佢成份後邊呢份嗰個線路板處理，即係處理一啲所謂叫工作嘅嘢咧。喺佢播歌嘅時候10秒之後咧，佢會進入咗叫做休眠狀態。嗰部分係唔會再供電，所有嘅電淨係會供應俾佢左右兩個線路咧去做輸出嘅。而佢嘅輸出方式有兩種，第一種咧就好似平時我哋玩平衡咁樣插翻落部後級，任何後級、任何平衡線都可以用。第二個方式，如果佢搭翻自己嘅機咧，其實可以用一個叫做大電流傳輸，嗰個叫有個名叫 ES-Link Analog。咁好多人都問我嘅，佢話喂，咁嗰條線係咪要配過？其實嗰條線係普通平衡線嚟嘅，係唔需要配過嘅，即係你任何一條平衡線都可以用嘅。咁佢後邊咧亦都會有一個插位嘅，寫明嘅，你都唔使擔心會插錯。點解咧？因為佢同我哋平衡嘅插嘅方式係調轉咗，公乸係調轉咗嘅，咁所以一定會插得啱。咁而 CD 機落去當然亦都可以行 ES-Link。其實你會睇到佢成個佈局咧，佢就係由頭到尾佢都冇做一個電壓轉換。
如果正常一部機，譬如由 CD 機去前級，前級去後級，你3個部分你都要做咗電壓轉換，你先可以入到部機入邊。佢全部唔做，咁一路落嘅時候，咁佢咪即係將個信號最大嘅還原度咯。咁所以你話前級係咪好多嘢要介紹俾你？其實坦白講句，真係唔係話好多技術上面嘅要講到天花龍鳳。最重要好實際一樣嘢，個背景要靜，個渦輪要到位，同埋就係放大嘅時候順便。譬如我哋要播一個人聲咧，我哋要播到點樣叫做好咧？咁好多時有時對一啲咧唔係玩開音響，可能第一次嚟到我個studio 想聽，我都會話俾你聽，你聽唔聽到啊？把人聲唔喺個喇叭度出聲㗎，即係嗰一刻佢就會係喎，點解嗰把人聲喺前邊唔係喺度出聲啊？唔係喇叭播緊嘢嘅咩？咁啊，即係佢一個刻佢就明白啦。咁所以我哋咧，因為我哋其實一個立體聲啊嘛，咁我哋要擺到咧把人聲喺中間聚焦。咁而呢一張碟咧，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到呢種好。即係好有中間成個人企喺度嘅感覺。咁另外咧，背後個鋼琴咧都錄得好靚聲。咁啊講到咁誇張，咁啊大家係冇心急想聽咧。咁咧呢一首歌咧就第一首就給16歲的自己。咁啊大家欣賞下啦。不確定自己的形狀，動不動就和世界碰撞，那些傷我終於為你都一一撫平。那一年最難的習題。咁其實聽音響咧，咁我哋都知道最重要就係喇叭噶啦。因為喇叭係直接俾啲聲去到你嘅耳仔度。呢一個係一個好直接嘅接觸嚟噶嘛。咁啊當然頭先我哋聽到咁靚嘅低音，亦都係拜呢一對11寸嘅雙低音所賜啦。咁第二樣咧就話呢個 Focal 嘅 Marshall 喇叭咧，本身個雙體嘅結構咧亦都係好特別嘅。咁你見到咧佢個好特別咧，嗱呢度高音一個雙嘅，呢度中音一個雙嘅，咁呢個低音又一個雙嘅。咁我哋都即係叫拆過去裏邊睇咧，咁佢裏邊咧有好多龍骨咧就即係好密集嘅，咁令到個雙體嗰個紮實度咧係好高嘅。咁同埋咧每一個雙獨立個單元嗰個即係個播放室咧都係好夠個空間俾佢做一個緩衝嘅。咁嗱，你見到佢咧呢個喇叭本身嚟講咧，亦都係一個好線性嘅上位補償一個設計嘅。咁有個高音、低音同埋中音咧，佢都希望咧係同一時間咧係去到嗰個聆聽者同步可以俾到佢哋聽到嘅。咁喺嗰個外形設計上咧，咁去到顏色方面咧都係好吸引啦。咁佢最重要咧就係佢嗰個我哋叫皮高音啦。咁頭先你都聽到啲人聲係即係好有磁性啦，好有穿透力啊！男聲女聲嗰個混合咧，都係表達到好靚嘅感情嘅。因為其實你又唔好覺得奇怪，點解咧？我哋講呢啲 crossover 嘅玩法咧，即係譬如388阿 Key 明星大槍發燒台。其實我哋本身已經玩咗好耐，大家對大家嘅嘢都好熟悉嘅，即係對於產品玩法成日都有溝通。我哋搞呢啲 crossover 嘅玩法就係希望純粹真係將個玩法講出嚟。其實唔係好似嗰啲所謂叫咩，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就唔係。因為點解咁講咧？就係我哋事前咧，其實幾個都喺度夾緊成套機。喇叭夾後級咧就好似好簡單，你咪插着咗線，總之你擺啱位開聲咪係咯咁。咁但係你雙11寸喺呢一個地方呢個容積啊，我哋講呢間房呢個容積，其實後級佢扮演咗一個咩角色咧？其實後級嘅角色就應該係冇角色。如果佢太過着重出嚟、太過突出嚟嘅時候咧，佢就唔係佢噶啦。咁但係你要控制到兩隻11寸，好似阿388所講嗰陣低音啱啱好，大家 feel 到唔硬嘅、舒服嘅，又覺得夠嘅。咁其實後級就代表咗一個叫控制力，控制得好。同佢做到 friend 咯，因為 Focal 嘅設計係好特別、好特別嘅。點解咁講咧？如果我冇記錯，佢應該個分音器喺呢度嘅，係個分音器喺呢度嘅，呢格唔係喺下邊嘅呢格。咁咧皮高音咧，大家都知道皮係一塊好薄嘅嘢嚟嘅，你薄佢咪振幅咪快咯，咁佢一定行得快㗎，sound travelling 一定係快㗎。
咁如果你個後級同佢，譬如可能我哋成日都講咧，最好就所有聲音去到你個耳仔係同一點、同一個時間。現實有冇咁嘅可能咧？好難噶嘛。咁如果你個後級控制所有嘅單元，可能係某一個頻率唔係咁 even，佢咪飆。你咪聽啲聲，好似覺得佢好似啲人成日都講，喂，皮哥咁好硬㗎咁，喂唔好聽個刺耳嘅，點夠嗰啲半圓球體好聽，絲質震膜好聽，其實就可能係個夾嘅問題。第二樣嘢就係後級點樣將佢嘅威勢發揮出嚟咧？因為你留意下佢個單元呢度唔係突出嚟喎，係凹入去喎，凹入去喎。咁同埋皮咧係好難生產嘅，即係你生產嘅過程除咗有毒之外咧，佢個折損率好高，因為佢太薄啊，即係做嘅時候好容易做爛咗。咁而Focal 有一個呢個要靠乜你講嘅，就係個磁鐵 PowerFar 嗰個係點樣嚟？佢嗰個磁鐵咧就都同一般嘅你見到嗰啲粉磁一個圓形嘅咧，佢又唔同嘅。佢設計上咧就係由6至8個即係組合式咁嘅捆邊咁樣去製造一個磁場嘅。佢個磁鐵即係譬如我哋見到個喇叭後邊咪一嚿磁嘅，咪圓形一嚿嚿嗰個咪叫磁鐵咯。咁佢唔係嘅，佢係用6至8個小單元咧砌到好似一朵花嘅花瓣，所以叫 PowerFlower。咁嗰度其實因為個磁鐵咁樣做嘅時間咧，你呢啲位啊最邊緣呢啲位啊個磁力咧一定會平均。咁所以個震膜出嚟個聲咧會 even 啲嘅，即係唔會話突然間有一個頻率特別靚、特別醒，而其他嗰啲就唔會。咁所以其實我哋呢部 M1S 咧，講真一句，如果你話喺8音嘅時候，佢輸出唔大嘅 ，AB 類300瓦唔大㗎，但係佢可以落到1音，1音2400瓦。即係如果你玩一個叫屏風喇叭，或者係一啲要求好高嘅喇叭，佢可能隨時跌音跌到2音，跌到1音，咁其實佢都仲可以出2400瓦。咁你可以諗下個穩定程度幾高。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Esoteric 咧係好中意有少少調聲嘅技巧咧，又唔係好 high profile。例如咧，佢呢個咧叫 semi folding。semi folding 嘅意思咧，其實呢一塊板咧唔係鎖死嘅，係喐到嘅。呢啲板咧都會喐，佢係有聲。咁而呢一個 M1X 後級咧，喺佢最主要嗰個電容嗰塊板咧，其實唔係鎖死嘅，係 fold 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啲聲音咧就想做到一個好生猛嘅感覺，所以頭先你聽好多音樂，你會覺得佢一樣嘢佢好有一個現場嘅 feeling 俾你，同埋佢上嗰下咧，佢係直情係唔使諗嘅，一嘢就上嘅。你個 M 如果即係話你可能你平時喺屋企聽某一啲情況，你可能扭30度，好好聲，好夠。但係喺呢啲咁嘅佈局上面咁空曠有位走咧，可以四通八面走晒啲聲出去，上晒頂落翻嚟嘅話咧。其實你要俾油咧，你就要俾多啲。但係一俾咧，有兩個問題出現。第一樣嘢，佢控唔控到兩個單元咁平均？第二樣嘢，佢會唔會大聲就嘈，大聲就惡咧？因為好多機咧有一個叫線性表現咧，係某一 part 嘅，即係可能喺佢輸出嘅能量最中間嗰部分，佢好線性嘅。你稍為扭過少少，扭大少少咧，開始你會發覺，咦，唔係咁滑喎，好似有少少唔係咁滑，爭啲啲，唔係話爭好多。爭少少啫，咁所以你話成個 path 咧，好似佢哋玩得咁耐咧，一聽就知㗎啦。即係成對喇叭日對夜對，根本你一出嚟個能量食咗幾多，係咪可以再俾有上，可唔可以爆棚爆到你？咁呢啲全部知啦。最重要一樣嘢咧，係我哋冇用特別嘅話，一定要呢隻先，一定要嗰隻先，一定要有咁貴咧，因為唔係嘅。其實我哋今次所有嘅線嘅配套係因為我哋想聽嗰種聲音。而加落去呢個線，如果講出嚟個牌子俾你聽，你一定估唔到。呢一隻咧係一個加拿大嘅牌子，咁咧就叫做 Savino。咁佢其實咧係做唱盤嘅。咁你見到呢度有一個唱盤啦。咁佢主力咧就係做唱盤，咁咧佢亦都係生產有好多線材嘅。咁而家用緊呢條咧就係佢嘅頂級叫做Silver Dark嘅喇叭線。咁啊一條係由即係。銅同埋鍍銀線係合金咁樣去做嘅。其實呢套組合咧嗰日嚟咧，我都有喐過下㗎。如果你大家有留意咧，其實兩邊咧有少少個套煙有少少唔同㗎，有少少唔同。因為咧始終可以話齋，其實呢啲位咧都係會吸咗啲聲，咁可能鼻。咁其實呢一邊咧，我記得好似套煙多啲咁多嘅，所以都有少少唔同。咁個眼精加慢望落去，呢個唔對稱嘅其實。高手先唔對稱噶嘛，兩邊一定唔平衡噶嘛，咁啊睇下今日播唔播到呢張碟啦，咁啊第一首。
地盒係有嘅，我哋有一個地盒叫 SAEC。咁啊，等間你哋過嚟睇，好細個地盒嚟嘅。係好細個啫。咁啊，接地咧，我盡快講個接地嘅原理俾你聽，好簡單嘅啫。你記住一樣嘢叫電位差。電位差，如果我將電流咧比喻為水嘅話咧，水係向低流。係電位差咧，其實喺一部機入邊一定有嘅。點解咧？因為你輸入嗰個位同佢線路板入邊嗰個關定嗰個位啊，即係線路板有零點嘅叫關定，即係嗰個叫 zero point reference point。咁另外咧，機殼有接地嘅嚇，電源有接地。其實呢三樣嘢所做緊嘅嘢咧，都係講緊一個電位差。如果你個電位差唔係零，或者係唔係最低，個電流唔可能向低流噶嘛，或者向低流嘅時候佢係會有阻礙噶嘛。咁點解你會聽到人哋講話駁咗地盒之後，你會覺得個聲音闊咗，音場深咗，啲力度好咗，清晰咗？其實所有嘅形容都好啦，佢係話俾你聽，佢個電位差已經接近 perfect 啦。所以佢水向低流呢個道理就係電流落去嘅時候可以順，但係點解會有干擾？千百萬個理由。總之你一插電喺一間普通嘅屋企，唔係淨係 for HiFi 嘅話，你冇做過處理，佢就會有干擾。好簡單，開個電視、開把風扇、開個燈，全部都可以干擾。地盒佢只不過就係幫你部機接咗落去嘅時候，將嗰個電位差降翻落去最低位置。所以如果你一個地盒佢用金屬板做嘅話，佢係會即刻去到接近零âm呢個位㗎，因為金屬啊嘛。但係如果你用天然物料啊，或者用線路去營造嘅話咧，佢未必 absolutely 係一個零嘅âm嚟嘅。咁但係咪一件好嘅事或者唔好嘅事？唔係，因為有陣時你係未必需要佢絕對去到零âm先至叫做好聽。所以好多地盒係你解釋唔到點解佢呢個款用咗天然石啊，用咗嗰啲咩溝咗啲咩粉落去，咦個高音靚啲喎，靚身啲喎，好聽啲喎。其實整體上面我哋只要知道一樣嘢，就係話佢將個電位差回復翻嚟一個比較合理嘅位置。至於係咪一定要去到咁準咧，就另一件事。所以 SAEC 呢個咧其實入邊有9層。其實佢嗰9層嘢咧係計過晒，用一個好高壓力咧壓落去嘅嗰個物料。咁成個盒就一個磚咁樣咯，得一個 binding post 嘅位。咁如果你有能力插到3條線，咪3條線咯；4條線咪4條咯。咁至於個聲效咧，而家咧就要聽下先知啦。如是真，愛你每刻允下，每一秒一分，現在構想入神，夜裏夢裏真愛來臨，日裏未有發生。點啊？有冇分別啊？好大分別，好大分別。我就想話咯，聽唔到就可以慳翻啲。好大分別嗰個嚇。第一集咧就啲聲係比較老嘈啲嘅，同埋咧係嗰個咧定位比較浮啲嘅。但係加咗落去咧，佢個音場深咗，同埋咧佢個聲音咧係 solid 咗嘅。哦 ，OK，咁可唔可以俾個盒俾我睇下點樣啊？可以俾你哋睇下點樣嘅。嗱，其實Sotera 咧就有機會咧都會有，其實就得咁大個嘅啫，位嘅，唔係咁大個嘅。咁咧，呢個咧就嚟自一個冰島嘅女歌手，咁佢而家就定居咗喺瑞典嘅。咁佢最主要都係唱一啲咧叫流行一啲嘅 jazz 啊。咁其實啲歐洲方式嘅 jazz 啊。咁其實就依張係之前嘅，咁最新出咗呢張。咁我今日就揀咗呢張。咁第7首揀咗隻叫 Body 嘅音樂。咁我覺得咧佢唱演繹啊，同埋都即係我覺得幾好咯，所以我會追咯。所以就變咗今日可以最後一首咧介紹俾大家。第7首。Still hear the voice in my head, tell me on my stomach again, telling me dance body, try to make everyone proud, but on the inside so loud. Please give me a perfect body, tell me have you ever drowned in a sea of compliments? 好，最後咧問下大家咧，覺得呢啲咁嘅 crossover O 唔 OK 啊？好啊，即係變咗可以咁樣玩，同埋咧其實呢套組合咧。會暫時都仲喺度嘅，係咪啊？係啊，我哋情商咗就問準咗大昌啲高層啦，咁就老結咗佢呢個多一段時間啦。係。咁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組合嘅，都可以咧就同我哋預約咁個人 VIP 招呼啦，咁可以自己聽翻自己嘅碟啦，甚至乎你話呢對大隊啊，我要細隊嗰個，咁我哋都可以招呼到嘅。明白。
OK， 咁啊希望今次呢個活動咧，大家都覺得 OK， 同埋播啲歌啱聽。咁我想最後咧，大家可唔可以咧一齊影張相好唔好啊？1、2、3，好，唔該晒。